咁早嚟機場同佢影相啊？啊？邊個買咗嚟傾？冇錯，今日就係去九寨溝啊！跟個旅行團啊 KK， 7日直航團啊，香港起飛，幾多錢啊？3966一個，兩位加埋晒，使咗8000蚊港紙到啦！好唔好玩？大家繼續睇落去咯。但係今日 KK 唔係想講個行程好唔好玩喎，係想講緊另外一樣嘢。片上邊有字幕睇到我去咩地方啦，應該 KK 唔係第一個去噶啦，大家好多人都去過，慢慢欣賞一下。不過今日 KK 想同大家分享下個心情嘅啫。其實時間就好似一條河咁啊，乜嘢啊？唔經唔覺流走咗你都唔知啊，就係等於好多青春啊，一路係咁流走啊。你冇把握到好好每一刻啊，每一個機會啊，所以大家要珍惜啊！哇，個肥妹食咩噶嘛？燒烤啊！啊，嚟到成都食燒烤啊！啊，好豐富喎！我應該揾隻好似越食越興奮喎，係咪啊？肥妹，啊？係咪越食越興奮啊？係啊，試咗啱食嗰啲咪。人哋話來日方長啊，但係最緊要都係活在當下呢一刻嘅啫。所以 KK 今次入去九寨溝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去嘅啫。咁大家就跟住 KK 呢段片睇落去咯喎，九寨溝好唔好玩？有咩玩咯喎？開餐啦，哈哈哈！要睇兩條牛肉。
個肥妹可唔可以瞓翻？瞓翻低，你咪瞓低啦。人哋要逐塊夾出嚟食嘅。最真教，而家全大陸都係做呢啲嘢嘅咋，儀式感啊，知唔知任何嘢啦？你有人照鏡啦，阿肥妹凍唔凍啊？你個仔問你嚇，聽唔到啊？唔凍啊，1度啫嘛。與其將來後悔自己以前唔識得珍惜，不如而家開始好好咁過好每一日啦。你而家行緊每一步啊，都係會影響你以後嘅日子嘅，所以每一步都要小心啊！唔好睇小而家做每一件事情，亦都唔好怕而家遇到嘅困難，因為呢啲都係你嚟緊成長嘅一部分。今日嘅拼搏，當然聽日先至會知道個收穫啦。雖然而家你付出嘅未必立即有成績，但係只要你堅持落去，時間一定會俾你一個交代。當你回頭望啊，希望見到嘅都係你一段段嘅充實，冇後悔過嘅日子。更加唔係一堆被浪費嘅時間。珍惜好今日啊，把握當下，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嘅人生冇咁多嘅遺憾啊，知唔知？
行程已經去到第6日啦，聽日我哋要搭飛機返香港，最後都送返首詩俾大家啦。應惜今朝一寸陰，莫教年華俗世運。腳下征途皆可貴，今日拼搏勝他年。拜拜，下次見。